MBK Centre。Thank you。嗱，到 MBK Centre 啦，呢個阿胡慧聰介紹過啊。嗱，你聽想食啲咩啦？你可以睇下嘅。又有壽司，壽喜燒。千祈唔好食呢啲嘢，呢度佢哋唔衞生唔新鮮嘅。嗰啲嗱，pizza炸嘢，呢個食期家，香港有嘅食期家你唔食啦。啊，呢度成個嗰真係。係啊，呢啲。啊，呢度最似邊度咧？就係荃灣嗰度啊，嗰個。係啊。即係一出嚟地鐵站出嚟嗰個啊。綠楊坊啊，荃灣中心啊。真係好似嘅呢度真係。係啊，呢度。嗱，行李箱啊，又係呢啲咁樣。唔緊要啊，佢乜衫都唔緊要啊，我喺屋企着啫嘛。哇！呢啲西裝真係着到成個土豪咁樣。呢個着。呢個商場咧，又係大到咧，你睇下。即係平民化嘅。Donkey， 嗱呢個 Donkey 啊。係咪打㗎啦？呢個係堅嘅，可以退稅喎呢度。啊，邊個都係。不過你買好多先得喎。係多餘啊！啊啲辣嘢啊，呢個咧就係咩啊？壽司嗰啲。係啊，壽司啊。唔好啊，凍嘢好似搞到嘅。要排隊啊要。呢間就韓國嘢炸雞，韓國炸雞。上去啦，應該都唔啱㗎啦。哇，8層啊，唔怪之得啦。哇！呢度係超級大度。係啊，所以啊，胡慧聰咪介紹俾你行一日咯。真係行一日啊！呢個真係。不過你獨量睇就係。咩嘅扮奶要行3日。呢度你覺唔覺得中國人少啲啊？係，全部都講。冇咁多中國人。哇！Circle。啊。6樓啊，食嘢嘅。未到係咪啊？呢度搞動漫展呢度。呢層應該賣手機電子嘢零件嘢，即係咩紅米㗎啦。唔係佢哋賣呢啲咧，咪就係你拼多多買嗰啲咯。不過當然係好貴啊！呢度。係啊，再運嚟，唔使賺㗎。係超級貴啊！嗱，呢啲就係二手 iPhone 啦，13 Pro、14 Pro，走啊上去！泰式按摩1個鐘啊400匹啊，我2個鐘先500匹。你想去試啊？嘅嘢，木馬麻辣啊！呢間嘢叫 Chinese Hot Pot 啊，大陸嘢嚟嘅呢間，大陸嘢嚟嘅 Chinese Hot Pot 啊。麻辣。係咪轉入去啊？仲有哦，呢度叫做 Food Legend， 即係佢哋嘅美食廣場叫 Food Legend。呢度先係。幫我乾。啊，食唔食烤肉啊？哦，咁都似有啲。哦 ，OK， 咁啊 OK， 睇下咩食先啊，逐間行下。啊！想食飯定咩啊？唔想食，梗唔想食啊！
喂，燒鴨喎，仲要全部中文喎。雞飯唔食啊？唔食啦，而家附近路有買嘅方啊呢啲啊，米粉啊，呢啲係蠔仔咯，好滯嘅呢啲，但係呢啲好滯啊，超級滯啊呢啲。因為我喺 T21食過，食咗幾次，好滯到嘔啊！呢度係食意粉嘅。冬陰功嚟嘅應該係不放胡椒粉，自己落。哦，呢隻好流啊！呢隻。唔係喎，呢啲即場食至好食嘅喎。我食過啦，我啱啱上次喺 Lotus 嗰晚咪食咗咯，已經。即係呢啲當場食至好食。係。帶到翻嚟又唔好食㗎。唔可以帶翻嚟嘅呢啲。即係我話。係咪魚蛋粉啊？魚蛋粉就好普通啦，呢啲。普通未必唔好。唉，食厭咗啊嘛！燒肉飯我琴日食咗。脆皮豬肉炒飯。食唔食呢啲啊？咩嚟㗎？印度嘢食唔食啊？最後我哋決定嚟呢檔食晏晝，咁啊有脆皮豬肉炒飯。Hello。呢啲炒飯睇落幾好食嘅。係啊，所以咪我睇到佢哋嚟呢度食咯，所以。Yes. Hey, where do you order at? Over there or right here? You need to take the photo because they don't understand what you said. You just tell them you want this. Okay. Pay for it here. Yes. Okay. You have bank account? Spicy or not? Spicy or not? You're from New Orleans, USA. USA, Yeah. Hong Kong. Oh, nice. 係咪我哋㗎？唔係，唔係。兩兜。梗唔同啦，一個燒肉，一個蝦。佢哋唱歌幾好聽，佢哋有啲藝術細化同埋馬來西亞。微信支付寶。即係卡又收，乜都收。係啊。應該做生意係咁嘅。多中國人嚟嘛。咁啊已經炒好啦，燒肉炒飯、蝦炒飯，咁啊聞到都香噴噴啊！